笑一笑，深呼吸。今日你笑咗未啊？笑下啦，笑下啦。係啊，我哋其實而家都幾難笑㗎，真心講。上次話延續我哋個話題好啊，就係講咧我哋上次講緊咩今生受者是啊嘛。係啊，咁佢即係講緊但好多人都唔三世，信其實就三世因果咯。係啊，嗱喺我哋佛教嚟講有12因緣啊嘛，就三世二重因果啊嘛。嗱依個就比較複雜啲嘅，就其實我哋之前好似都講過嘅。唔係講得好詳細啦，我諗都未必三四好理解。OK， 咁呢個可以開另一個 topic 講。咁我而家講翻呢個咧，就好多人都話啊，你哋嘅 channel 成日講因緣果報，又話未必係今世報。咁我都唔信下一世啊，紫薇。咁點啊？即係唔信有下一世。唔信。即係今世完咗就完啦。係啦。咁好多人都唔信㗎喎。係啊。嗱，at least 基督徒唔信先啦。因為基督徒唔信有前世有下世㗎嘛。嗱，呢樣嘢我睇嗰本書講㗎，係咪啊？弘一法師講咯，唔記得咗。佢其實基督徒都唔係唔信喎，因為你哋有來世啊嘛，永生啊嘛。永生係咪一世？來世咯。係就去咗天咯。係啦。但係就唔係輪迴啊嘛。唔係喎，但係有啲人落地煉獄㗎嘛。佢哋係得兩個㗎啫嘛，天同地嘅啫嘛。咁即係輪迴啦，即係都係輪迴㗎。但係應該冇得再翻轉頭㗎咯。跟住琴日仲好笑，唔係喎，你講得啱，即係佢哋話冇得翻轉頭。係啊，即係你上咗天，你唔會突然間落地獄㗎嘛。係啊。咁琴日咧，我有個 friend，另一個 friend 同我講好搞笑。佢話我原本咧都信基督嘅，因為讀書讀天主教嘅。佢話我都信耶穌、信上帝嘅。我好啊，我總之行善就好啦咁樣。咁跟住佢話，但係你知我收尾點解唔信啊？我咁你講嚟聽下。佢話：我覺得咧，一個天父咧，如果真係好愛我哋咧，唔會因為我有罪唔愛我咯。佢應該要幫助我成為翻天使噶嘛，就唔會 ignore 咗我就落煉獄咯。仲要永不超生喎。我覺得一個天父，佢一個普通嘅爸爸，即係正路啊，父親都唔會啦。而何況係一個咁大愛嘅天父咧，所以跟住我就唔信啦咁。咦，我哋好有智慧。你講起呢樣嘢咧，我又冇幾耐之前有個基督徒嘅朋友。係。咁佢咧嗰次即係討論開，唔記得討論開都係呢類咁嘅話題。咁都幾爭議性㗎呢啲。係啦，因為佢本身就因為有病，又係啲 cancer 嗰類啦咁。係。咁佢就話佢一路信基督教，又返教會。但係佢話到今天到佢自己有病嘅時候，佢覺得基督教咧解釋唔到俾佢聽，點解會有咁多苦難？係啊。咁我就同佢講一啲佛學嘅，即係因緣果報嘅嘢啦，有上世前世嘅業障帶落嚟嘅諸如此類。咁佢就話，因為佛學係有信有前世，同埋有或者過往多生多世，咪即係一世啊嘛。但係基督教係冇呢樣嘢嘅。所以佢解釋唔到點解有咁多苦難。佢話唔係應該人人都係一樣，即係平等嘅咩？或者大家咁神愛世人，唔係應該俾我哋大家都幸福有健康快樂，樣樣嘢都順利，俾點解我哋有咁多苦難？咁但係喺佛學就解釋咗啦，因為你好多人以前帶落嚟㗎嘛。我哋今世嚟就係其實了業啫嘛。我哋係要嚟了業，有啲咩要還就要還啦，有啲咩要受就受咗佢啦，係咪先？咁嗰啲所有疾病啊、苦難，其實都係我哋需要受嘅嘢。咁你哋個人就好釋懷。係啊，你就好豁達咯，因為你知道點解啦嘛，都係要自己受㗎啦，冇人幫你受到，咪自己受晒咯，係咪？跟住我 friend 仲講，我再唔憤氣咧，除咗我覺得天父唔係咁咧就。咁亞當夏娃佢哋食得禁果啫，咁都係佢嘅事啊！點解要女全家？係啊，類似咁咯。跟住佢，所以我就跟住好有呢啲咁嘅問題。咁所以佢就唔信呢個宗教啦。明了咁咯。好搞笑。咁你個朋友問話佢唔信有來世有下一世？呢個另一個朋友啦，另一個朋友嚇，佢話因為佢都有聽我哋 channel 嘅，佢就冇宗教嘅。但係佢話我覺得人死如燈滅咯。即係熄咗燈咯。咁去咗邊咧？因為咧前嗰輪又有睇到有啲片咧，又影到話拍咗喺醫院拍到啲片嗰啲 cam 嘅片咧。咩叫 cam 啊？即係 camera，即係嗰啲 camera。係啦。喺邊度拍啊？醫院裏邊。係咁講。影到嗰啲人過身嘅時候咧，個靈魂點樣離開個肉體？係啊，拍咗出嚟啊！即係話，即係我哋叫中陰身啦。係啦，即係佢拍到個中陰身。會影到好似有個影咁樣飄咗出嚟咁樣咯。係啊，能量。諸如此類咯。咁拍到啊！被 cam 影到，咁可能唔係所有都影到啦，係啊。咁我都曾經睇過一條片，就係一條撞車嘅片。
撞完之後，又係嗰啲 cam 影到嘅，即係唔係太清晰，但係撞完之後咧，係睇到嗰架車明明係撞到爛晒，跟住隔離係有個影咁樣出咗嚟，好似個人行咗出嚟咁樣。咁但係好明顯嗰個唔係一個真實嘅人嚟嘅，係一個影嚟嘅。咁你咪睇到原來嗰個人應該係撞死咗，跟住嗰個影飄咗出嚟。即係有啲人叫靈魂啦。係啦，咁如果你冇下一世，咁嗰嚿嘢去邊？我唔知喎，唔識答你。即係如果一般人就點知咧？咁我哋梗係知有六道啦。係啦，咁嗰個就我哋所謂嘅中陰身，就係你可以7749日。係啦，7749日之內，你就係被業力推使你去邊一度。邊一度就係唔係嗰邊一度啊？即係北京道。係即係六道裡面嘅邊一度，即係天啦、人啦、阿修羅啊，三惡道就係畜生道、餓鬼道同埋地獄道啦。佢好驚。咁睇下推咗你去邊咯？好驚係嘛？但係好多啲前言大德就係話啲經都有講咧，我哋其實咁多生咁多世咧，其實我哋六道去運㗎啦。而你入咗嗰個道咧，其實好難出翻嚟嘅。即係你係要好多修練，好多修練，好多修練。咁我哋今世做到人咪算係好好彩咯。我嗰時我都有啲迷思嘅，我都有問過老師嘅。我話佛陀講啊嘛，佢話如果你要確保原來就揸個確字，你確保人生，即係你要第世做到人咧，一定要守5戒嘅。咁我咧就我自己覺得啊，我就環觀下我周圍啲 friend 咧，我又唔覺得佢哋有守5戒喎。係咯。咁啲人點解？喂，唔好話人哋咧，自己都係啦，即係唔好話人先啦，自己都係。點解會做到人咧？佢哋下世咪會落速度或者落唔係咁嗱，依樣就諗衝咗啦。佢話確保啫，冇話你唔做都做唔到人。即係如果你要100% guarantee 嘅，你就要守5戒。即係好似而家咁樣，我係100%想做翻人，譬如咁講嚇。我就一定要守5戒，但係唔代表你唔守5戒做唔到人。咁因為個業力唔係就係一世㗎嘛。係啦。你係多生多世累積㗎嘛。係啦。如果你以前做咗好多好嘢，咁可能加埋。諸如此類啦。財運有正喎，今世俾你做多次人啦咁樣。係啊。同埋你講嗰樣嘢都啱嘅，就係講埋俾啲人聽下咧，就係最慘就係做天人啦，原來。唔應該講話慘，即係當然三惡道慘啦。但係你都知即係我覺得我哋都算好彩嘅，識啲人都係善心多嘅。有時我哋做咁多即係義工啦，咁大家都係物以類聚啦，即係善良嘅人多啦，我覺得係。咁 suppose 咧就應該上天人嘅，如果修十善嘅話。十善大家 Google 下啦，呢度唔講啦嚇。咁都係講喺身口意嗰度唔好犯業嘅啫，嗰10樣嘢之前講過㗎啦。咁咧跟住咧就聽，即係呢樣嘢我都覺得值得要分享下嘅。我記得嗰日我哋上堂咧，有個師姐都問，做天人咪好咯，好開心咯咁樣，或者享好耐咧，享好耐唔使落嚟咧咁樣。咁啊老師又答得好妙㗎。我嗰陣時都係咁諗㗎，做天人都好啦，算啦，冇搞咁多嘢啦，享福就享福啦，即係安定定啦。你知道一般低 level 嘅人都想安定嘅啫，係咪先？原來唔係㗎，原來做天人咧，你享盡咗咧，唔知享幾耐啦嚇。一落咧，我初時話一格一格落㗎嘛，我諗住天人都落翻人先啦，咪隨份有精好似話齋係咪？原來一落咧，多數落3惡道嘅，驚唔驚啊？點解會咁樣燉落去咧？係啦，因為原來點解咧？喺天界啊，個個都咁善心㗎啦，你使乜收忍辱啫？又使乜佈施啫？即係你冇得佢種福啊！即係銀行，好似銀行咁，你係淨係享福啫。不斷提取。不斷提取，就冇輸入。咁你享完啦，咁你咪落去3惡道咯。哇！所以我聽完之後咧，好驚啊！唔係我嗰次。你明唔明啊？我真係驚啊！唔係講笑啊！好耐之前有一次係類似咁嘅問題咧，我就覺得好。我嘅 response 係好得意。係咩？你講嚟聽下。你可能唔記得。你講我上天界冇嘢做，咁咪淨係享福㗎嘛，冇嘢做。係。咁我好悶咯。係啊，我話咁咪好悶咯，冇嘢做。我記得係好悶。我諗冇分悶與唔悶㗎啦。咁咪好悶咯，成日冇嘢做，咁做乜嘢咧喺度？咯。唔係，可以聽下經嘅，有經聽嘅，你放心。即係好似阿老師話齋有。嗰啲叫有無間道㗎嘛，即係啲菩薩都去嘅，講下經俾我哋聽嘅，但係就冇得種福咯，即係冇得做善事，冇得做義工咯，冇人要你幫啊。咁就睇下大家想去邊啊，係嘛？要修咯，想冇用嘅，你要修行嘅。咁你想嘅意思即係立咗個目標先。係啦，即係你起碼譬如真係就算即係我諗冇人想去三惡道嘅，除咗地藏菩薩咁勁，地獄不空，誓不成佛。咁起碼上唔到天都做翻人先啦，唔好咁慘啦。做翻人都好喎，因為做翻人俾你有機會繼續修行啊嘛。
同埋了結咯。係啊，唔係實有得了㗎啦，呢個今世都未了完，點會冇得了啊？都未了晒，係咪？邊個夠膽話自己了晒啲業？冇人敢講。係咪？但係都咪都驚嘅，我所以有啲朋友就話要去淨土咯，去淨土啊，即係嗰啲佛國嗰啲國土啊，即係只要你即係當然唔係咁簡單啦，你念佛號你都真係信先得嘅，你要實信喎，唔係係咁以話信喎，即係你啲靈唔靈嘅是但啦，念下啦，靈好啦，唔靈嗱呢啲都唔得嘅，你係要100%信，仲要一心不亂喎。喂，臨死我諗有幾多個一心不亂啦？死之前嗰10日都好多亂啦，我諗，因為有時咧你，譬如如果真係唔好彩病嘅話，你打嗰啲懵仔針啊，個人個神志已經唔清楚啦。係啊，應該係啊，係咪？昏迷咁樣。正常啊，肉體嚟噶嘛，你個意識已經沉滅㗎啦。咁你嗰個末那識啊，搞震嘅，係嘛？又心多嘅，你唔死啊？咁所以點解話成日都話我哋喺身後意嗰度要着手咯？即係我而家都開始諗咧，我最近呢幾年都諗得多嘅，即係點樣走得美麗嘅，走就實走㗎啦。落車一定要落㗎啦。好似阿黃子華話齋。佢咪話沿途欣賞風景美麗嘅，呢個當然要啦。在世，同埋我覺得你點樣走嗰陣時走得美麗都好緊要。我真係有諗嘅，而家成日都諗。可能最近我有個親人其實好多啲修行人咧，或者啲大德咧，佢哋都係大概即係修到大概知道自己會走，早知時幾時係啦，幾時？譬如早1個月或者早3個月前，佢已經知道係3個月後，我知自己差唔多。同埋佢哋咧係有啲哇坐喺度打緊坐嘅時候就走咗，或者瞓緊覺嘅時候就走咗，即係其實係完全冇辛苦，係啦，完全冇辛苦，冇病冇辛苦冇捱過。咁呢啲咪就係收翻嚟咯。咁要點收咧？收呢啲咪十善業咯，身口意咯，同埋要收戒定慧咯。你嗱十善業都好好啦，如果你再收埋，所以點解成日都話要打坐啊嘛？因為你諗下，你個定力係要靠你嘅意識控制住嗰個末那識噶嘛，然後可以令到佢勾起你嗰啲修行種子、善種子啊嘛。哇！呢啲力你少啲都唔得啦，你話勾啊勾啊！業種子唔同啊，業種子啲業風吹埋嚟真係散晒啊！我哋即係八風，你唔好講話業種子咁恐怖先啦，八風我哋都頂唔到啦，記唔記得八風啊？所以機會毀譽稱譏。係咯。仲有咩？悲憂苦惱咯，悲憂苦惱咯，即係你諗下依啲我哋都捱唔到啦，仲講嗰啲咁勁，即係我都話嗱最緊要有咁落，step by step 啊大家，即係我哋都係好 encouraging 嘅。起碼我哋知道嗰個方向先，逐步做咯。所以點解話每日即係常輪法師好好嘅，即係寧可短不可斷啊，都要阻一阻啊！我成日都爭取時間嘅，總之坐車咪最好啦，坐車打坐得一流，我好中意嘅。咁啊，做嘢嗰時都要自己即係關注自己咯，成日都要關注自己究竟做緊啲乜嘢啊當然有時都會打失啦，即係有時你同啲朋友佢哋唔係修行嗰啲咧，人哋覺得你好奇怪噶嘛。嗱，我哋喺寺院食飯就梗係個個食不言寢不語啦，個個關注自己扒嗰啖飯啦，關注自己夾咩餸啦，即係你係知嘅就知就得㗎啦，就唔使咁多分析。好似老師話齋，哎呀呢嚿菜好唔好味，呢個豆腐好唔好味。出邊係咁樣教。就着晒相咯。真嘅，出邊好多嗰啲咩靜觀飲食啊，叫你食餐飯又聞下，跟住又擺落口，又 test 下個。嗱，唔係呢樣嘢咧，人哋係咁講，分層次嘅，佢都係訓練你個覺啫。即係但係佢哋講得唔清晰。係啦，你應該清晰話俾佢聽，初班咧就要訓練個覺，所以我要你哋要分析要咁，跟住之後咧你入咗定啦，你真係咁嘅定力啦，好多嘢都不如知啦咁樣。所以我話而家啲人去學佛或者一般人，唔好講到咁高先啦。佛菩薩即係做人咧。都唔知自己想點啊！你唔覺咩？坐喺度又自己去發敏陣，都好啊！你自己發敏陣，你最慘你出去亂鬧人。而家街咧，你哋冇留意好多人亂鬧人，我成日見到啦，話又鬧。周時都以前都有㗎啦，不嬲。而家多咗，都唔係淨係而家㗎啦。我覺得多咗咯，多咗有時喺商場咧，即係可能呢排我冇嘢做啦，多咗行街，你明唔明？點解啲人？就算你搭地鐵都成日見到人鬧人㗎咯。我搭巴士多咯，我搭地鐵多咯。咁啊，我覺得點解即係有時好苦咯？即係你諗下，依個都係
鹽浮頭鹽提咩？鹽浮提係啦，鹽浮提係一個五濁世界，但係希望都多啲清泉咯，即係我自己咁睇啊嚇，咁所以我哋做多啲義工都係好好，我覺得，即係令到呢個社會美麗啲。會㗎，因為即係做義工嘅時候，你唔會首先你個心都係好嘅。首先，因為你去到做義工，首先你唔會黑口黑面先啦，你又唔會無啦啦，唔係，即係你起碼跟住你又起碼你唔會去到嗰度鬧人先啦，係咪？你唔會做義工嘅時候鬧人，你梗係講好説話㗎嘛，梗係要叫人哋笑啊、開心啊、讚歎啊，即係你梗係咁樣㗎嘛。咁你無形中你咪就係慢慢將自己調節到嗰個毛咯。咁你如果成日都喺嗰個毛嘅，你個人係咪會開心好多？你唔會突然間做義工，跟住行出嗰個門口之後，你突然間變咗嬲嬲噶嘛？係咪？你精神分裂咩而家？係咪啊？你起碼嗰個開心都 last 一段時間啦。係啊。係咪？係啊。咁所以其實即係做義工當然啦，某程度上你幫到人，但其實幫自己最大。係，幾時都係。幫到自己最多。係啊，幾時都係。係啊，咁啊，即係無論行落邊度都好啦，大家。其實自己可以選擇嘅，可以嘅，你要修行咯，要肯修咯，你要改呢樣嘢，梗係要修補啊嘛，係咪啊？你冇理由唔修補，即係好似頭先我哋都講話嗰個人話冇生意咁樣，我已經布施好多啦咁樣，咁你布施好多啫，咁你都要製造個緣㗎，你唔會見客啲錢點俾你啫，係咪先？即係唔會話你布施咗好多，然後跟住有一日打開門口有成堆黃金送俾你嘅，你嗰真係笑片啊咩？同埋嗰個多點樣衡量咧？即係你即係之前我哋都聽過有某法師即係講笑咁講啦。係，就話即係佢哋啲信眾又係同一個問題啦。我已經成日布施㗎啦，點解我都冇錢嘅咧？唔係點解唔中六合彩啊？或者點解我唔係一個中產咧？諸如此類啦，總之你 expect 有啲嘢啦。好笑。咁你布施啲乜嘢啊？咁我都有買旗嘅，買旗買幾多錢啊？20蚊、10蚊。你想搏你買層樓做中產幾百萬，你會唔會便宜咗少少啊？即係有啲人就係咁諗嘢。係啊。即係你原來你等於買六合彩，你俾20蚊，你搏1000萬咁樣咯。所以我哋回顧翻我哋頭先開個 topic 就話，你唔好講話有冇過去世先，你講今世先。你今世啲嘢你都諗唔通，所以有啲嘢係要自己悟嘅。即係有啲人成日覺得想自己身體健康，想保佑菩薩保佑我身體健康，求神拜佛啦，係咪？係啊，好多。咁然後轉個頭咧，又食沙布咁雞牛羊豬啊，乜鬼嘢都擺落口。我唔應該笑嘅。即係乜鬼嘢都擺落口，即係當然啦，我哋唔係話咩嘢，大部分人都係食雜嘅。係。但係如果你係咁樣嘅飲食習慣，你點樣保障自己身體健康？菩薩都保唔到你啦。係咪？即係其實都要注意自己飲食就係你健康嘅來源。係嘛？咁所以其實一樣啫嘛個道理。你想去邊度？你想行邊條路？你咪睇下自己做緊啲乜嘢咯。係咁，你去長洲，你冇理由走去行去入元朗㗎，係咪？係啊，兜個大圈咁樣。即係你想身體健康，然後但係你晚3點先瞓覺。然後你又日日唔知擺啲咩落口，一陣又食薯片啊，一陣又亂咁飲嘢，又飲酒啊，一陣又大魚大肉啊，咁你點樣身體健康咧？所以講翻就係話即係都明嘅，有時即係壓力大。我記得有時做嘢，即係講以前後生即係當你壓力好大嘅時間咧，就好容易咧，即係有啲人用食白粉啦，有啲人去賭錢啦，有啲人靠食嘢啦，係咪啊？係啊，去 release 啊嘛。係啊，即係我哋都唔係話唔食，我哋都食㗎，但係我哋而家會識得揀啲健康啲嘅嘢食咯。即係唔好揀啲唔健康嘅嘢食咯，一樣好開心㗎食得。好似而家我以前好中意食雪糕，而家唔食啦，咪食 yogurt 咯。咪就係睇你嘅目標有幾重要啫嘛。因為去到呢個階段，你而家覺得健康好緊要。好緊要。但係以前可能好耐之前，你覺得揾錢最緊要。似後生啦，同埋你覺得揾錢緊要，呢啲冇咁緊要。但係而家你覺得健康最緊要，咁你咪揀你做嘅嘢，就係而家你會選擇性有唔同咗咯。嗱，咁你諗下咧，淨係呢啲咁嘅日常生活咧，都有因有果啦。呢啲都係修㗎，唔係淨係話要咩學佛念經先係修。呢啲就係日常生活裏邊修行咯。咁你諗下，你點會冇輪迴咧？你悟下就得㗎啦。嗱，啲花你種草，佢都係落棵樹，啲葉落咗泥土度，落咗泥土嗰啲葉又變成好多肥田料。肥田料喺側邊又有雨水，跟住有陽光，咁啊又整翻啲根出嚟，然後又標一啲新嘅植物。
你諗下一個自然界啊，都會有咁嘅輪迴啊！我想話，咁咧我哋人類點解會冇輪迴咧？人係萬物之靈添喎，係咪啊？咁你所以點如燈滅咧？即係要自己悟㗎。即係好似嗰日我 friend， 我哋都好似有講嘅 topic 嘅。你信就唔係你見到嗰樣嘢先係信，見到嗰樣嘢係 fact，係事實，唔使你信，唔使你信㗎啦。信就係你要自己悟到、明白到、心領神會。咁你就去信，呢啲先叫信。所以我哋學佛都係㗎，要實信位㗎。即係唔係求其都話，哎呀佛菩薩保佑我啦，拜下啦，應該好嘅，做好人啊，幾好嘅。得㗎啦，我最記得有個朋友講嘅，少少甜啊，多多菜，唔使咁認真嘅咁，冇嘢㗎。咁你咪選擇你嘅人生咯。咁你唔使咁認真，你咪六道輪迴慢慢玩咯。冇問題嘅，我哋都尊重嘅。但係有啲人真心修行嘅，點解人哋可以咁樣修行，一路步步去做，步步去做菩薩，步步去成佛，落幾大苦功啊！諗下。係啊，咁啊，好啊。希望大家清楚啲啦，唔好唔信冇下世。再思考下自己要點行啊。好啊，咁我哋今日差唔多啦，講到呢度。好啊。笑一笑，深呼吸，拜拜。